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文。咁今日咧就會開始一個新嘅系列啦。咁我希望咧就喺幾集裡面咧就可以教識大家玩呢個扭計骰嘅，係呢個叫扭計骰，唔好同我講模仿。咁我希望呢個畫質都 OK 啦，因為我呢排咧就隻眼有少少唔舒服啦，咁就睇嘢都特別朦咯，咁所以咧我唔知佢對唔對到焦啊。咁大家將就住睇先啦。咁魔方咧模仿黐線上身啊！呢個扭計骰咧，咁咧喺好多小朋友咧，而家咧其實我哋見到有啲學校咧都會搞扭計骰比賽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學咗咧係好有用嘅。咁而如果你本身冇學過嘅話咧，自己玩咧，我包你玩10日咧都未必會玩得掂佢，即係未必可以復原到佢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我覺得除咗啱小朋友之外咧，老人家咧都非常之適合嘅。一嚟咧，你唔需要譬如啲人話要預防呢個老人痴呆嘅話咧，咁可以打麻雀啊，學下玩麻雀啊，咁但係呢啲咧就可能要其他人一齊先至做到。咁但係如果你要鍛鍊腦筋，又想自己隨時隨地都可以玩到嘅話咧，咁扭計骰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佢除咗可以訓練你嘅手眼協調咧，如果你眼睛咧唔係咁方便，即係好似我咁樣眼唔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有呢隻咧，大家見到咧，佢係有啲圖案咧喺上面咧係可以摸到嘅，呢個叫觸感扭計骰。咁咧就睇唔到咧都可以玩到嘅，咁咧就非常之咁方便，同埋咧好好玩嘅。咁可以訓練下自己喐下你嘅腦筋啦，跟住又考下少少嘅記憶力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就希望今次咧都可以介紹到俾大家嘅。咁咧喺呢度咧先講一講咧，有啲概念上嘅嘢咧，我哋係要知道嘅。咁呢一條片咧就係一個基礎嘅講解嚟嘅。咁然後咧我會分6個步驟咧去教大家還原呢個扭計骰啦。我哋叫還原，係咁就係將佢撈亂晒，然後還原啦咁樣。咁首先咧就係概念上咧，你要知道咧扭計骰佢本身咧佢係有6個面嘅。咁你將佢想像成一粒骰仔啦，係咪？骰仔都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啦，6個面。咁包括咧，主要都係會定咗，除非一啲好特別嘅變色嘅扭計骰啦。咁除咗嗰啲好特別嘅顏色會變之外咧，咁一般都係會定咗呢6隻顏色嘅，就係白色啦、黃色，白色嘅對面係黃色，然後咧就係紅、藍、橙、綠，係啦，咁就係6隻顏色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會分咗佢做3層啦，每一邊都有3層嘅喎，每一個面佢都係分咗3層嘅。咁你當佢好似咧電話 keyboard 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，9格嚇。咁咧另外咧有啲方塊咧，你會發現雖然佢好似全部都扭得喐咁樣，但係咧其實咧我哋有一隻叫做中心塊咧，佢係永遠都唔會變嘅，就係咧5號位啦。即係如果你係當佢一個數字鍵盤嘅嘛，上面呢排打橫係1、2、3，下面中間呢一排咧，再由左至右打橫咧就係4、5、6，最低嗰一層咧就係7、8、9啦。咁5號位咧，每一個面嘅5號位咧，係永遠都唔喐嘅。呢一塊咧，我哋叫做中心塊，係啦。咁你係點扭都扭唔到佢嘅，佢係一個核心嚟嘅。OK，咁佢係永遠都唔會喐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角塊啦，角塊咧就係佢有3個面嘅，喺角位有頭殼頂啦，左邊右邊係啦。咁每一個角咧都係有3個面嘅，3隻顏色嘅。咁呢啲我哋叫角塊。然後咧中間嘅2號位、4號位、6號位同8號位呢個咧，我哋叫做邊塊。邊塊係得2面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啲概念要清晰嘅。如果唔係咧，講落去咧，大家就唔明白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有啲手法咧。咁坊間咧就有啲人會教前後左右上下啦。咁我哋咧就為咗之後用一啲嘅公式咧係方便啲記嘅話咧，我哋咧係用數字去代表呢一啲方向嘅。咁包括咧我哋用0至到9啦。OK，
咁咧1、2喺邊咧？1、2喺你嘅右手邊，任何一面都得㗎啦嚇，任何一面都得嘅。面對住你，我而家用紅色啦。你嘅右手邊係啦，右手邊 sorry 頭先講咗左手邊。你嘅右手邊向上推，即係我哋嘅順時針推，呢個係1，然後推返落嚟係2，1、2，好，上面頭殼頂嚇，我哋而家用紅色做面嘅話咧，即係喐白色呢一層，順時針係3，逆時針係4，3、4，好5、6喺邊咧？5、6喺你嘅左邊，5、6左邊，好順時針，點樣叫順時針啊？咁樣先叫順時針喎。呢個係5，好翻去呢個係6啊5，OK。好7、8喺邊？7、8喺你嘅正面。如果我哋用紅色就喐紅色呢個順時針，所有順時針都係單數嚟啊。7、8 OK， 7、8 OK， 9同0喺邊咧？9同0喺下面嚇。9順時針0 OK， sorry 係啦。好，我再講一次啊，順時針9啊，呢個先係9 0，翻轉頭，因為睇呢個順時針啊，9 0 OK， 好清晰啦嘛。好，譬如咧，我哋會做係啦，我哋要做2019咁點做啊？2咧頭先講右手邊上去係1啊嘛，係咪？落嚟係2，咁係2 OK， 0 1 9 OK， 係啦，咁呢個就係2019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會撈亂佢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要明白嘅咧就係咧，我哋會係逐層逐層咁樣去做嘅。因為有啲人咧可能啱啱開始玩嘅時候咧，你擰咗一面咧係同一隻色咧，跟住咧就好興奮啊！我整咗一邊啦，然後咧然後整第二面嘅時候咧就好驚轉走咗你整好咗嗰一面喎。咁但係咧呢個係概念上嘅問題，因為咧我哋要整嘅咧係一層一層咁整嘅，就唔係淨係睇單一面。即係譬如你白色全部已經整晒同一面係白色，但係側邊咧係完全唔同顏色嘅話咧，咁就係唔得嘅。咁所以咧咩叫唔得咧？就即係話如果我淨係整咗一面白色係白色全部對齊晒啊，白色全部翻晒去啊，咁係冇意思嘅。你唔需要唔需要去着緊喺嗰個白色嗰一面咧，係咪全部都已經做齊晒？但係你反而係要呢一個整體咁樣睇，按住我哋嘅步驟咧，用6個步驟咧就可以還原翻呢個扭計式㗎啦。咁咧，因為咧我頭先其實我之前都啱啱拍咗一次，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滿意啦。咁所以咧有機會每一個 step 嘅連接位咧，未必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冇所謂啊，即係我哋係要喺任何情況都可以還原翻噶嘛。咁所以咧就即係大家將就下啦。咁好，我然後咧我就會轉落去第一條片噶啦，睇下我撈得亂晒未先。我揾翻我白色先。係啦，我白色喺邊啊？白色喺呢度，揾翻白色嘅中心塊。呢度仲係黐住佢，我哋都係扭走埋佢啦。我盡量唔想有任何一塊喺度。OK， 咁呢個我哋撈亂咗噶啦。好，咁你任你點樣撈亂嘅，冇特定方法去撈亂佢。任人哋點樣撈，你都要還原到咧，我哋先叫成功嘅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講。